錄影㗎啦，好，開始。你老母頂啦！幫緊你嗰啲 friend。可以。不過頭盔嘅話，行啦得咯，這個 cam 啊，即係打半下死入 cam 唔好啦。乜都冇。喺度。哎呀，咁撚埋嘅你！我過晒你先過嘅。高氣啦！中啦！有。咁打背脊嘅喎。即係自己明係錯嘅。你打幾多萬？有中啊！嚇？有中啊！中啊！好撚慢啊！好，我唔就你嘅速度啦。你講嘅 slow hand 啊？中一陣，中一陣。佢其實係亂料，佢其實係喺度亂料，咁啱拍到隻腳。嚟睇睇 top 有啊有啊。好，呢啲一啲殘兩塊。手機啦，冇。殘嘅殘下，你啲把手冇嘢嚟。中咗腳中腰。我想揾把手，好吧，你攞隻手攞呢個長度，咪可以兩隻手啦，好玩。係咯。空啊！我都同大家講啦，我揾到啦。係一係你揾廠頭，但係佢根本都冇。哦，咁錢㗎嘛，邊係慢慢落㗎？玩好打波呀！後面放監，唔使咁多嘅。咩嚟㗎呢個？佢帶點都要聽嘅。你咁樣打得㗎？咁樣打出嚟喎！打出咗。小心啊！睇住佢手指啊，嗰啲聖喬治嚟嘅咋。大家都聽喎，大家都係我。佢嗰個咩啊？大家咧，佢而家驗到左手。係啊，我睇住嗰個咩啊？你打幾萬？我打佢嘅話咧，我仲會俾佢中㗎。哦。幫健會商嘅手我覺得面都子都係壓力。好，聖喬治即係我哋打分波嘅。我哋同咗嗰樣。逆連你都咁樣？呢個我點解要啱嘅？都好，咁點啊？就係好容易咧，俾我手到釘緊。